咁我哋講個E1啦，咁monetary pricing 咧，咁三個部分嘅，咁啊一個咧就係畫個圖啦，OK，monetary pricing 嗰個圖嘅改變，咁呢個圖一陣間會講詳細少少，其實留意啲咩？咁第二咧就係 price discrimination 啦，咁就係個價格歧視嘅部分，OK，咁最後就叫 anti-competition behaviour，咁其實咧後邊嗰兩 part 咧主要都係啲記嘢嚟嘅，咁 concept 嘢就唔算太多。咁啊，不過分類嗰度比較多啦，咁所以一陣間我哋用個表去做一啲分劃，OK？好，咁我哋先講個monetary pricing 先。嗱，呢個 pricing 嗰個位置咧，咁因為大家都做過一輪啦，咁所以我見到畫圖咧，其實都 OK 嘅，OK？咁啊，最重要嘅位置咧，就係我哋知道佢個變化喺邊一度。嗱，圖就係呢一個啫，咁啊特別嘅地方純粹係嗰個 MR 佢未必俾你㗎，咁所以咧佢叫你去畫嘅時候咧，一般嚟講佢就收埋個 MR 線，咁所以有一分嘅。咁 MR 線特別嘅地方純粹係佢應該喺個零同埋喺個 demand curve 之間咧就會中間點。即係話去左右兩邊個距離一樣嘅，咁然後咧就點一點，咁大概點一點啦，咁啊拉翻喺個 demand curve 嘅頂部呢個位置，咁啊然後拉翻條線落嚟咧，咁就已經係個 MR curve 啦。咁啊，跟住我哋呢個叫第一步啦，ML curve 係第一步啦。咁第二步就當然係揾個，咦，彈咗佢添。當然揾個 quantity 啦，即係個數量啦。咁啊，quantity 咧呢個係第二步嚟嘅。咁啊，其實簡單嚟講就係 MR 等於 MC，marginal revenue 同埋個 marginal cost 咧相交嘅地方，邊際收益，邊際成本。OK，咁啊，點解要講呢句咧？咁你喺嗰個答題嗰度咧，有時候佢無啦啦叫你解釋嘅，咁其實所謂嘅嗰句解釋咧，個文字嗰個分咧就係話，哦，佢哋會生產字或者個利潤極大化產量就是，OK，邊際收益等於邊際成本，marginal revenue equal to the marginal cost 咁樣，OK，好，咁啊呢度一分嘅有時候會，好啦，咁啊然後咧就個價錢定上去啦，咁就喺個 quantity 拉上去掂到個 demand curve，咁然後就揾到個價錢嘅啦，咁啊呢個就係第三步嚟嘅，OK。好，咁啊，我哋基本盤就係咁樣啦。咁第二步咧就係嗰個 MC curve 嘅特別地方啦。OK，咁呢個位咧，我要喐一喐個 iPad 先。OK，好，咁咧我哋MC 等於零同埋 MC 係 constant，即係固定嘅邊際成本啦。好啦，嗱咁啊，其實冇乜太大嘅複雜嘅地方啦。如果 MC 等於零嘅話咧，即係其實咧實際上嗰條線啊，佢應該係匿埋咗喺條 X 軸嗰度嘅。OK，咁但係由於匿埋啦，咁所以你係一般嚟講睇唔到你，所以你特登咧去寫嘅時候咧，會寫住 MC 等於零咁樣嘅。咁啊，跟住配翻條 demand curve。配翻條 demand curve，OK，咁所以咧，你哋嗰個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咁嗰個 Q 咧就應該係 demand curve，即係個揾咗條 MR 線出嚟，OK，咁然後我哋就會揾到 equilibrium 噶啦，唔好叫 equilibrium 啊，OK，應該揾到嗰個產量咯，OK，咁然後篤上去咧個 demand curve 嗰度，咁就會揾到嗰個價錢嘅，OK，好啦，咁啊。純粹係重溫嚟嘅啫，我相信大家都 OK 嘅。好啦，嗱咁跟住，如果 MC constant 嘅話咧，咁其實純粹條 MC 今次唔貼住條 X 軸，咁我哋咧就變咗做黐線 demand curve，OK？好，咁啊咁樣拉住之後咧，咁啊同樣道理啦，先揾咗條 MR curve 啊，大概中間嘅位置。好，咁啊，所以揾到個相交點 MR equal to MC 嘅位置，咁就揾個 QM，咁啊跟住篤上去，揾到個 PM 嗱，老實講啊，揾完呢三個之後咧，仲有一嚿嘢佢有機會會問你嘅，就係嗰個所謂嘅 dead weight loss。嗱，dead weight loss 咧，咁嗰個揾法就好簡單嘅啫。你永遠都係睇翻自己嗰個，其實 dead weight loss 嘅原理就係你個 Q 就唔喺個 efficient level 啊嘛。咁所以你而家唯一冇嘅，你有 Q 㗎，唯一冇嘅就係個 efficient level。但 efficient level 喺邊度咧？我哋所謂嘅 efficient 咧，即係有效率嘅產量咧，其實就應該係等於個誒，即係 D，即係嗰個 MB 係 equal to 呢個 MC 啊，OK，得唔得？得唔得？OK，得唔得？即係點咧？D 即係呢一條，MC 即係呢一條，D 係呢一個，MC 係呢一個，所以你一畫完之後，你知道個相交點噶啦。所以譬如上邊呢一個個 efficient level 咪呢一度咯。
OK，咁下邊呢一個嘅 efficient level 喺邊度啊？咁就會係喺呢度啦，D 等於 MC，咁呢個就係 efficient level。OK，好啦，嗱，咁有咗 efficient level，咁然後你又有埋個 Q 咧，就好簡單啦。佢哋兩者之間就會有個三角形噶嘛，係咪？好啦，咁啊 Q 喺呢一度嘅話，咁跟住去到 efficient level，咁呢個咪就係個 Delphi loss 咯。OK，好啦，咁啊下邊嗰個一樣道理嘅啫。咁你個 Q 係喺呢一度嘅，OK，你嘅 efficient level 係呢一度嘅，咁佢哋之間有個三角形，OK，咁就係個 Delphi loss 啦。得唔得？咁啊，嗱，所有四樣嘢 MR、Q、P、Delphi loss 揾得齊嘅話咧，咁應該畫圖嗰幾分就攞到噶啦。咁而家咧講少少嗰啲特別嘅 case 啦。咁其實有兩個特別 case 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出過嘅，出過咧就係個 change in MC，即係個 marginal cost 佢轉咗啊，邊隻成本轉咗？咁可能係啲乜嘢咧？佢可能話俾你聽啊，而家我哋做呢壇生意咧，譬如我做好做巴士都好啦，啊佢條題目 exactly 巴士，咁啊佢。做巴士嘅時候，咁啊，我話而家有一種成本咧就喐咗，咁而嗰種成本咧就話俾你聽，呢個係可變成本嚟嘅 variable cost 嚟嘅。例如佢條題目係講燃油嘅，咁你揸巴士，好燃油好明顯唔係 fixed cost 啦，你揸多兩程，咁你就要多少少呢啲成本啦。咁所以其實個 variable cost 咧，佢轉咗嘅時候，咁佢就會喐到條 MC 啦。嗱，咁啊，譬如我哋今次係講增加嘅咁樣，咁嗰個 cost 增加時候幅圖會係點樣嘅咧？咁其實就唔大差別嘅。嗱，首先條 demand curve 唔會變，喐嘅係條MC curve，即係所謂嘅 supply 啦。OK，好啦，嗱 MC 我哋要最重要就係知道上升咁即係點咧？即係 MC 真係上升啦。即係我哋應該係諗嘅就話，因為你畫完條線之後，你會感覺到有少少疑惑咧，就係有機會 MC 咁樣喐，我係 supply 跌噶嘛，就係呢個樣係。咁其實係一樣啱嘅，因為 cost increase。你個 supply 咪應該 decrease 咯，OK？嗱，咁所以 MC 向上升啦。咁第二步咧就係、我畫完呢一個之後，咁因為條 MR curve 係冇變噶嘛，MR curve 仍然都係咁樣噶嘛。因為 MR curve 係跟咩啊？跟條 demand 嘅，佢跟 demand 嘅話，咁 MC 喐完之後咧冇任何嘅差異，咁所以你純粹見到咧新嘅 equilibrium 會去咗黐線，會去咗呢一度，即係新嘅嗰個 quantity 啊，OK 就會嚟咗呢一度，咁然後佢督出嚟嗰個 price 咧。咁就會去咗呢一度，OK？咁啊，原本嘅話，咁根據我哋之前嘅做法，就應該係呢個位，OK？嗱，咁啊，MC 轉咧就應該相對地簡單，同埋之前都做過咧，見到大家都做到嘅。好啦，咁啊，而家咧未出過嗰隻咧就係乜嘢咧？就係個 demand 轉。嗱，demand 轉應該就係你哋喺聯合 mock 嗰度考嗰條啦，OK？嗱，demand 轉極多人都係做唔到嘅，咁點解咧？因為 demand 轉係帶住條 MR curve 會轉啊。嗱，咁因為你 MR curve 點嚟㗎？其實條 MR curve 係因為根據住呢一點啊嘛。OK，根據住呢一點而 draft 出嚟嘅一條曲線，OK，所以咧，如果正常 MC 先啦，如果我哋而家 demand increase，我想話一個 demand increase 嘅情況，咁會點咧？咁你條 demand curve 就會去右手邊啦。咁你右手邊嘅時候咧，咁你就會有一條新嘅 demand curve 咯，有條 D2 咯。OK，好啦，有新嘅 D2 嘅話，就自然有一條新嘅 MR。OK，嗱呢條線唔一定話要同邊度相交嘅，即係譬如呢度咁啱係相交，咁冇乜特別嘅，即係唔係一定嘅。OK，咁所以你唔喺相交點係冇問題嘅。好啦，嗱咁跟住我哋下一步就要話嘅就係咩咧？就係咁我哋嗰個 Q 有冇變咧？嗱，我哋揾翻原本嗰個 QM 先，原本我哋用啡色嘅 MR 線咧，我哋揾到 MCMR 咧就係呢一個位嘅，就叫 QM。咁篤上去篤我哋啡色嘅嗰條點樣 curve 咧？咁個 P 咧就喺呢一度。咁跟住，如果我哋轉咗條 demand curve MR 轉埋嘅時候，咁其實藍色嘅 MR 同條 MC，其實呢個先係相交點嚟嘅。咁所以呢個位就係個 Q2。好，佢篤上去揾到個 P，哎呀，
就係呢一度。OK，嗱咁啊，嗱上升就必然嘅，咁不過個位置喺邊度就冇必然嘅。OK，咁啊，所以你表達到個新嘅 Q、新嘅 P，跟住講到佢升咗，咁然後就完成噶啦。OK，嗱咁啊，如果佢出心啲嘛，可能係玩呢只咯。點樣可以升可以跌，但係原理就係你只要條 MR 有跟住變，咁其他嘢應該你用翻原本嗰套 skill 咧就冇問題噶啦。OK，咁啊當然啦，佢仲可以加埋就條 MC 線好特別嘅打橫嘅係零嘅。OK，佢即係再嗰個 combination，大家可以想象到啦。但係你嘅做嘅嗰個流程係冇分別嘅。OK，總之到時候你啲線因為全部都係黑色噶嘛，你會畫落去，全部都同一隻色筆。咁所以你要小心啲，好似我哋要諗清楚，而家用我舊嘅 ML 定係用新嘅 ML，跟住畫翻，跟住之後先揾翻整翻粒鼻屎落去。OK，咁你粒鼻屎點好咗咧？你起碼知道自己做緊乜嘢。始終你記得考 DSE，你會緊張，你要考咁多卷，你好明白緊張起上嚟做埋啲傻仔嘢嘅機率好高噶。好嗱，咁就大致上係咁啦。有冇嘢再講咧？啊，有，要特別再提一提大家嘅咧，就係記住，如果佢條題目譬如叫你指出個 definite loss 喺個文字嘅 elaboration 嗱，佢會有兩種，一種就係叫你標示啊嘛，indicate。OK，我諗呢個即係再提一提啦，純粹佢標示嘅話，咁基本上幅圖裏邊標完就走噶啦，OK 就齊晒分嘅啦。但係如果佢叫你 explain 啊，叫你解釋嘅話咧，咁就 GG 啦。咁你要用文字噶嘛？頭先講過，個 Q 你要寫嘅有機會 MR 等於 MC 個句。好啦，咁如果係 efficiency 嘅話咧，咁我再講多次 efficiency，你必然每一次喺乜嘢課題都好，嗰個 pattern 就係你講翻個 Q 喺邊度。咁譬如今次咧，我哋話我哋個 Q 係細過 efficient level，OK，即係 QM 啊。我哋個QM is a smaller than the efficient level，或者 is smaller 啦，OK，或者 less than 啦，whatever，OK。好啦，咁啊，其實 under production 嚟嘅。好，講完個 Q 之後，咁我哋先至再講 MB is equal to the MC。咁樣個邊際利益係細過嗰個邊際成本。好，所以我哋先至出現就 fair loss 嗰個淨損失。得唔得？咁所以呢三句一分嚟嘅啫，咁但係要有咯，OK，即係佢所謂嘅解釋，其實係上面呢兩嚿啊，即係 fatal 出現咁一句係唔足以令到你攞分嘅，OK，好，咁就應該圖嗰度就冇啦。